Gina 自從甩拖之後，感情生活反而精彩咗喎，好似前排我哋拍到佢喺後巷度同阿拉英嘴得幾激烈啊！不過再近期啲啦，就俾記者影到你同柏芝嘅細佬張柏文一齊撐台腳，一影相你雞咁腳咁走喎，點解呢？因為食下飯，跟住無啦啦，咁你知我冇化妝噶啦，就俾人 cap 咗嗰張相咯。我最唔開心係張相咯，其實，所以今日化翻個妝，黐翻啲眼睫毛咁樣咯。係啊，咁要會出街適合啲啊？其實出街會嘅，既然大家都咁驚。嗱，我齋數都數咗2個出嚟啦。其實你拍拖未啫？我而家係單身啊，係啊，我而家因為我之前4年咁即係完咗困獸鬥，咁我都而家好享受一啲嘅，可能即係享受下俾人追嘅日子咯。Total 有幾多個追求者啊？咁我又唔會逐個問你係咪追緊我噶，所以都幾個咯，幾個。其實全部都係之前識㗎，反而呢個唔係問題。有冇一打？冇，一隻手咁多。一打花紅，一打或者半打。你話2打我都得。半打。半打。